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喺多倫多嗰啲牡丹花同埋雀躍啊，基本上都係開到七七八八，或者凋謝到七七八八啦。喺佢未走之前，我哋都係俾個視頻俾大家欣賞，因為實在太喜歡啲花啦，好靚，真係百睇不厭。今年嘅收穫都唔錯㗎，哇！去咗2個牡丹園啦，又去咗呢部湖嗰度，周圍去逛下睇下人哋啲牡丹花，大家睇下個牡丹花真係好靚。其實今年去牡丹花園嘅次數係最多，基本上係去咗3個星期啊，因為佢哋嘅花真係事實太短暫啦，所以一週末就走過去屋沙華嗰度睇睇，睇完屋沙華又睇下呢部湖嗰啲鄰家嘅牡丹花園。呢個週末多倫多酷熱警告，我諗個個都知道㗎啦，話百年難得一遇可以咁講，超熱啊！行到出去街都係火爐㗎。不過我哋今日都係走去出去食下嘆下，因為基本上都係週末出動㗎啦。不過呢個週末真係熱到你，成個多倫多都好似火爐咁。聽佢天氣預報講會持續呢幾日都係會咁熱㗎，希望啲植物啊、花啊、草啊、動物啊唔會渴親就得啦。百睇不厭啊！大家靜靜欣賞完咁靚嘅呢部湖牡丹，我哋終於到我哋嘅主題啦。因為今日星期天同埋嚟呢段時間呢，已經係12:15啦。因為我哋專程就係想嚟食佢嗰個套餐。不過呢，都曾經有網友留言過啦，睇多倫多週末啊，邊一間唐人餐館都係爆晒棚㗎，尤其是粵菜啊。當時我哋等位都等咗大約30分鐘左近啦，都好快脆，流量好快。其實喺呢度啲食客呢，基本上好自覺㗎，食飽就走㗎啦，就好讓人哋翻台下一張台嚟做生意。其實呢個美德係幾好㗎，啲食客。其實呢個都係人之常情㗎啦，喺多倫多做飲食咯，嗬。講句難聽啲啊，有啲叫一雞死一雞鳴，有啲啊喺生意淡薄呢就執咗，有啲呢就繼續努力咁營業去做更多嘅美食俾廣大嘅食客。我哋嗱嗱聲好快脆就已經有個魚片粥㗎啦，因為佢呢個套餐係11點鐘後先至有嘅，所以我哋專登係等咗11點鐘後先至過嚟呢度食嘢。大家剛才都睇到啦，個魚片粥呢，成條臘魚嚟嘅，就起咗啲魚片嚟滾粥。哇！啲魚真係好新鮮，片片魚片都起到365度啊，證明啲魚新鮮先至啲魚片起嫩。因為係炒同滾粥呢，就比較快脆上嚟啲咯。如果要蒸呢，就要等少少，所以呢個油菜都好快脆上嚟啊。佢個 menu 寫住係有蒜子嗬，咁呢，我就蒜子就好似唔見到有啦，淨係見到啲杞子喺度。不過都冇乜所謂啊，杞子嚟配上湯時蔬呢都好好味㗎，有少少杞子嘅味道咯。啲廚房師傅揀到啲菜園真係超亂啊！不過依家又係食菜心嘅時節啊，所以啲菜心都係唔錯，味道啱啱好。呢一個蘿蔔牛雜唔係套餐入邊嘅，係我哋另外加多上去嘅。加上佢呢個蘿蔔牛雜呢，點心紙寫住係唔係大中小點，所以呢，佢呢個價錢喺點心紙度另外標出嚟嘅。如果呢，你按照佢點心紙上邊嘅大中小點呢，一律都係4蚊9毫8㗎。師傅調教嘅顏色唔錯，炆到好企身同埋軟硬適中。
又到個蒸魚骨頭腩上嚟啦，顏色唔錯喎，未食都已經聞到佢豉汁味啦，仲有陣陣撲過嚟嘅陳皮味啊！其實幾時食魚都係趁熱食啊，凍咗真係好腥㗎。以為喺屋企啊，外出食魚都係啊。佢呢個魚上嚟嗰陣時係熱辣辣㗎，因為係蒸啊嘛，試咗之後，因為佢係豉汁即睇，佢嘅顏色係深咗少少，但係都好好味啊！最鍾意出去酒樓食飯點嗰啲蒸魚啦，佢哋蒸得啲好好味㗎，因為火力嘅問題啊，都好主要。呢個鮮蝦韭菜餃呢係套餐嗰度包埋嘅，哇，都好大碟啊，大大隻咁。最主要佢哋煎得啲顏色好勻循啊，好靚，金黃金黃，配埋啲紅節醋喺度。先試下佢嘅感覺先，好大隻，好紮實，同埋佢皮好薄，睇下幾多肉。有少少韭菜、香葱同埋豬肉蝦都喺晒入邊，餃子皮好脆口。薑葱牛柏葉又係套餐唔包嘅，我哋另外加上去嘅。睇佢嘅顏色啊、性啊，都普普通通啦。大家有冇睇到啊？佢真係好熱氣騰騰嘅。依雲剛才上嚟蒸嗰啲嘢，全部都飆晒煙嘅，熱氣騰騰。雖然週末咁多客人嚟食飯，原來點心師傅把關都把得好緊啊！食下，原來呢個豉汁蒸腩骨下低鋪住薄薄嘅豆腐喺下低啊！又係一個絕配嚟㗎，豆腐索晒啲豉汁，好入味。試咗佢豆腐真係超滑啦，有啲陳皮絲喺度，又係好嘢味。原來佢配菜個豆腐都唔少㗎，成個碟鋪滿晒豆腐，材料頭跟到足啊！呢個潮州粉果一個 order 3隻，我就見有啲餐館呢一個 order 4隻㗎，但係佢呢個潮州粉果真係好大隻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呢3隻潮州粉果逼到個蒸籠都滿滿咁。其實對我個人嚟講，我個人都幾鍾意食潮州粉果，佢入邊好多不同嘅配菜。仲有最後 show 俾大家睇下，我哋最後食到啲粥喎，仲係好熱嘅，同埋呢啲粥底呢唔出水嘅。我記得有啲呢食到最後尾啊，嗰啲粥底出水嘅。上埋最後一個甜品，呢個套餐同埋今日order嘢都齊啦，椰香白玉糕超級好食，呢個極力推薦俾大家去，有機會嚟呢度試下。睇佢個樣啊，仲畫個豆腐同埋堅硬個豆腐，再試下睇啊！哇，好滑，都夾唔起㗎，好香椰子味同埋奶香味，真係值得推薦俾大家，要嚟試下呢個椰香白玉糕。當時未食之前諗住係食一半嘅，因為已經食咗好多粥啊、油菜啊剩嗰啲嘢，但係試咗呢半嚿之後都忍唔緊，再試埋剩低呢半嚿，真係超好食啊！快樂嘅時光真係好快脆過啊！飲飲食食，人生超積極。我哋今日 order 咗一個套餐啦，同埋3樣點心全部都到齊啦。不過講老實嗰句，全部都好多食唔得晒啊！唯有劈返走咯。OK， 大家如果鍾意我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哋下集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。